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Ryan，歡迎嚟到爆卡頻道。今集同大家開開呢個呢，就係歡天喜地組合嘅伊貝同埋呢個比卡超。咁就佢分別呢會有各自嘅 promo 卡，伊貝同比卡超嘅。咁同埋卡包同埋各自對應嘅小鐵盒。咁我哋又事不宜遲，即刻開箱。OK， 咁我哋就先開呢個伊貝啦，咁就一張嘅特典卡，同埋個鐵盒。好，咁就卡包就呢度5包，咁睇下抽中啲咩啦。OK， 哇！我唔知講咩好喎。SAR 喵怪 OK 5包抽中 SAR 喵怪，呢個賠率有啲癲，呢個機率啊！哇，平板，哇，超多平板，好似上一兩集都抽中平板。OK， 哇，掂喎！今次真係咁抽法。好，咁就抽中呢兩張嘅呢個伊貝嘅伊貝嗰 set 係啦。咁我哋就開埋呢個比卡超。OK， 咁我哋開埋呢個比卡超先啦。咁比卡超嘅話咧，就都係有一張特典卡啦。咁就小鐵盒就係咁樣嘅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又開埋呢個5包卡包先。哇，有啲誇張喎，真係 SAR 抽中。哇，兩張 SAR 同樣都係喵怪。哇，搞咩？哇，好誇張！追射薯條，又係喵怪。哇，兩張 SAR， 睇下先。咁唔使睇啦，呢張又係 SAR 係啦，呢兩張咯，比卡超就 OK， 咁就連埋剛剛嗰兩張係啦，就係咁樣嘅。OK， 咁今日嘅呢個歡天喜地嘅組合開箱就去到呢度。咁如果有興趣我條片嘅朋友，不妨訂閱同讚好，我哋下次再見。拜拜。